既然你哋咁中意啲黑暗料理，今日犀利啦！腐乳水打邊爐全網首發。龍江試水片鼻祖，好勁咁啊！好似不過今日咧，我哋就唔食試水嘅，我哋係食一個腐乳水。我嚟到啦，食啦，因為我今日打電話一定要佢，係嘛？真係㗎？腐乳咧係咪就係攞啱腐乳咁掉落去咁樣㗎？佢有蒜頭啦，哦，即係其實都係喺試水嘅基礎上去調教咗呢個腐乳底係嘛？喂，但係咁聞落去咧，係有少少嘔吐物嘅味喺度。我想試下。你先。飲完燒酒嘔出嚟嗰隻味。係有少少㗎。哇！首先入去係好濃嘅腐乳味道，都香嘅。但個辣咧係去到喉嚨，吞入去嗰下好長。呢度有好多魚嘅，我今日求其揀鯇魚有人多。我建議可以嚟食一啲咁濃嘅湯底咧，可以試下糖虱嘅。糖虱應該勁正勁滑。搭配個魚片咧，我覺得個湯底個腐乳味夠濃啦。知啦，我哋鱸魚片都係啱啱浸熟，所以你可以放一啲譬如話唔受火候控制嘅食物，你可能會將佢索得好啲。試下呢個花邊，睇下索唔索到啲腐乳味啫，聞就有嘅。呢個花邊咧有少少厚切啊，同埋好大片啊，咬落好有質感，但係都未索到嗰個腐乳味。基於試水嘅基礎上，有豆豉啦、蒜蓉啦、小米辣椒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對比試水同呢個咧，覺得邊個好食啲啊？想啲嘢，想濃啲野味啲。收下水咯。係啊，等佢再慢慢收下水，睇下濃少少會個質感又會唔同。你慢慢浸下佢咁樣，啲魚骨就有味啦。你可以啜汁啊嘛，但係魚片佢掛唔到汁啊。龍江本來就有個試水湯底啊，你可以翻我嘅舊作品可以睇到啊。咁當年嘅寓意係點樣咧？因為扁魚咧就好腥嘅，即係大頭扁啊，冇咩人食嘅。龍江嘅人民咧就創立咗攞試水餅去整煲底。咁而家咧又開始演變啦，除試水之外咧，仲有呢個腐乳水湯底。我哋有啲吸汁吸味嘅嘢，過江腸、炸腐皮。呢個入味，我覺得呢個索味係至正嘅呢個。過江腸品質幾好㗎，好講過江腸，哇爽到咬過江腸裏邊，哇！跟住嗰啲腐乳汁喺你口裏邊爆出嚟，叫咩啊？口爆！我哋食呢個火鍋咧，你覺得你自己好似食緊一個四川麻辣火鍋咁樣，譬如啲腐竹啊、毛肚啊、腰花啊、鵝腸啊、午餐肉啊呢啲，我哋嚟呢度食係為咩？就為呢個黑暗料理腐乳水邊爐。消費清單喺評論區自己睇啊！老細點個關注咧！